幾蚊一瓶係咪35，係35蚊一瓶，靚嘅眼霜係咁樣噶啦，你哋自己睇清楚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一罌係好大罌噶，針對咧我哋啲有好多好犀利嘅皺紋嘅地方，我哋都可以塗噶，好犀利嘅皺紋，特別係而家冬天咧，我哋可以好放心、好隨便咁樣用佢，因為佢好大罌嘅，一罌大概係30珠啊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準備好未？如果你準備好嘅，我1、2、3上噶嘞噃，我唔係小氣啊，我驚住我自己好似阿 Coco 咁樣去，要對你哋有交代噶嘛，係咪？嗱，我哋準備好咯喎，敏機你唔啱嘅可以退，好唔好？俾你哋用7日，唔好意思，你嘅葉黃素好快，1、2，我冇你話我劇乜日本乜嘢都好啦嗱，咁你可以攞翻去試噶嘛，啱唔啱先？你35蚊一罌眼霜喎，大佬。係有冬蟲草嘅眼霜喎，已經人哋賣咗成100萬份嘅咯噃，100萬瓶啊！係啊，係瓶啊！小燕姐姐，佢呢個係咪可以淡化嗰啲黑色嗰啲眼圈啊？得唔得啊，梁仔？佢呢個咧針對我哋平時係鬆垮，唔係眼圈啊！我哋平時嘅眼部嘅鬆垮，即係比如你眼袋揼啊，跟住同埋除大啊，你係因為你睡眠不足啊導致啊，或者你平時嘅日常習慣導致嘅。如果好似阿梁仔咁樣先天性嘅話就冇辦法，但係如果你唔係先天性嘅，你係後邊咁樣導致嘅，佢嘅下垂啦，跟住同埋你嘅眼角嘅皮嘅嗰啲塌落嚟啦，跟住同埋你眼周紋啦，呢啲都可以嘅。嗱咁樣啦，不如經常熬夜啊，係因為佢得50份係咪？嗱咁我1、2、3啊，嗱我上咗個鏈接，因為佢35蚊一份，我要確定下噶嘛，係咪先？嚟，你哋準備好啦喎，1、2、3上車。佢翻嚟試下先。好嘅，已經上咗啦。你哋買完之後咧，我準備要上個乜嘢嘅咧？我要準備上嗰個藍莓葉黃素嚇。所以我就係話，如果你有需要嘅，你哋自己點擊入去。阿梁仔啊，唔係阿表妹，叫表妹入嚟，幫我睇下個手機啊，因為我驚住搞錯，拍突咗要賠錢嘅。因為呢個眼霜佢好貴嘅，平時係幾多錢啊？89蚊一瓶，去到我嗰度咧，我而家60幾蚊。你見到我一般係打一半價錢嘅，但係佢打到60幾蚊，我仲要佢送多瓶。佢就算係其他人哋直播嘅時候咧，都要80零蚊嘅，跟住但係咧今日已經俾到小丸係69.9，係已經係俾咗福利價出嚟嘅啦。因為頭先小丸頭先以為我搞錯咗，打咗個突嘅，唔係講笑，打個突。所以大肚婆可唔可以用？你覆孕婦嘅話咧，我就唔係好建議。阿梁仔，你連翻上嚟啊！你咋林啊？連翻上嚟啊！係啊 ，Emily 係69蚊9兩瓶啊，69蚊9兩瓶啊！所以我就係我就而家就睇住，我而家睇住個數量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。因為點解我話唔係好建議咧？因為佢有好多嘅中藥成分。係啊，有蟲草，有透明質鮮蠟，有忍冬藤花，有牛油果樹。牛油果咧都係潤膚嘅啊，仲有咧嗰個冬蟲草，大家都知道佢點解佢賣到80幾蚊一瓶啦。忍冬花啦、天竺葵啦、黃龍膽啊呢啲嘢，因為太多嘅各種各樣嘅。嗱，因為我哋呢個咧，佢有好多嘅中草藥某成某份嘅嚇，剩翻10份嚇。咁你有需要嘅你就咋臨點擊入去購買嚇，係10份咋，9份，8份，因為佢平，佢69蚊9，佢係有2盒嘅，唔係1盒啊。冇錯。做咩提高評量數啊？價錢唔係提高啊，係打價格戰啊！69蚊9喎，你大順你買一份眼霜你要幾多錢？你話俾我知。特別係入邊有嗰個乜嘢成分嘅，有中某草某藥嘅成分嘅。阿梁有乜嘢中草藥成分？佢有嗰個冬蟲夏草啦，忍冬花。唔好出聲，冬蟲夏草、忍冬花，仲有乜嘢？天竺葵、黃龍膽、苦參。對我哋嘅皮膚全部都係好嘅，佢仲有我哋嘅透明質酸鈉，剩翻5份。而且佢係連我哋啲抬頭紋、法令紋、頸紋都可以塗噶。你聽唔聽到啊？頸紋凡係有皺紋嘅地方，你都可以塗。你問我咩味？我而家聞俾你聽聽咩味吓？冇味，有淡淡嘅藥香味，係冇味嘅。你試下啦，特別呢個冬天，我哋都需要滋潤嘅。既然我哋冇捻滋用嘅，我哋就用眼霜嚟滋潤我哋自己。我哋唔需要捻。我哋需要眼霜，因為咧捻只係一剎那嘅芳華，但係我哋眼霜咧係留住我哋這一刻嘅美麗，所以我想問下你哋要捻定係要眼霜？要眼霜嘅打個1，要捻嘅打個2。可唔可以當面霜？如果你好多皺皺紋紋嘅，你可以當面霜。頸都可以搽，你連條頸都可以搽，即係俾你條頸都可以搽嘅，上埋個福袋啊！米粉叫你。頭先可能搶完，我再上。剩翻3份。剩翻3份，當面霜嚟搽都好，都唔使心痛啦。佢咁大份，你係咪當面霜啊？面霜都係咁大盒啫，你咪可以當面霜嚟搽咧。如果你話我對面好乾嘅，我唔夠滋，我唔夠易潤嘅，我